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鍾意打廣東麻雀但又屎又爛人嘅東哥哥啊！週末戰況點樣呢？今日更新嘅呢期繼續都係去萬字翻鬼局，第一鋪撳嘅起手牌有冇得食糊就真係隨緣啦。南風跟張攞返1分先。呢度冇隻鬼返嚟都用處不大啊！終於有胡叫啦！估唔到係冇隻西風即叫即食啊！中2隻馬27分。呢鋪牌起手差啲就天胡啦，5索呢度降咗佢算啦，收到先係自己嘅。繼續係摸西風食糊，中2隻馬加降牌分數30分。第3鋪西風係鬼，呢鋪嘅起手牌同第一鋪有啲相似啊。真係夠晒難入張啊！哇，偏張3筒都摸到喎，真係有胡叫都執到啊！對面3家攞住啲鬼嘅都仲未食得到啊！6筒都絕張啦，仲要用6筒罰我3筒，真係執隻鬼返嚟食糊啊！都係中2隻馬26分。呢鋪起手就卡窿鬼啦，
翻牌仲要越摸越多。上家碰北風係留咗隻卡窿畀我啊！打隻東風畀上家碰，又畀我執隻鬼返嚟。呢隻白板上家打都要碰啊！事關碰咗係可以拖牌嘅。四索咁就畀人打晒啦，摸六索都 OK，都係中兩隻馬。